好，而家測試緊張天微，如果兩隻摩打情況之下，上來正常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試一試，如果淨係得一邊摩打會發生咩事？咁咧，上少少啫，嗰陣喐啦，多咗少少啫。好啦，即係話甩得一邊嘅情況之下，呢邊摩打咧，佢一定會只係行少少嘅啫。咁你又甩翻轉頭。而家嘅情況就係話，當我甩咗之後再駁翻，佢咧應該只會行向下，唔會行向上嘅。而家係向下，向上行喐嘅，因為甩咗一邊，所以甩一邊之後一定係向下行到盡咗，先至再跟住向上行。好，咁咧，好，跟住第二要講嘅就係呢頭摩打，停先啦。